今日講咧係我哋進評5，我哋個四則運算成個單元嘅。請你哋幫我揭去嘅第3頁第11題。好，你見到題目問以下哪道算式的結果與括號38加19括號乘7的相同？好，咁所以係呢條題目咧，我哋係其實咧呢個係考你咧記唔記得究竟如果我哋拆括號嘅方法，所以咧就唔應該去計算嘅答案。當然啦，如果你想自己計嘅冇問題，不過你會用多咗時間。好，首先我哋拆括號嘅時候，乘7呢個位其實咧就要兩個數字都要有乘7呢個，即係話38乘7同19都要乘7。咁中間嗰個咧，我哋呢個加號咧會保留嘅。咁所以咧，你見到答案咧，其實你就會見到答案就係 C 呢個啦。咁 A 嗰個咧，只係其中一個有乘7啦，另外19係冇乘到7嘅。B 嘅答案咧，19乘7加38，咁所以咧38係冇乘到7嘅。而 D 嗰個答案咧，38亦都冇乘到7，只係佢同 B 嗰個係兩個先後次序調轉咗個擺放位置，咁所以咧就其他啲答案都唔啱嘅。